喂，大家好，呢度係 Garden，呢度每日咧就做啲金融市場上嘅技術分析嘅，然之後會講啲部署同策略，最後會講啲重要位置做參考嘅。我哋睇睇呢個黃金嘅分析啦。首先啦，我哋表翻尋日黃金分析先。尋日黃金我哋咧先講一個 overall 嘅大 picture 啦。黃金暫時嚟講咧，我哋仍然都係入咗太空嘅。我哋後市長遠嚟講咧，仍然都繼續向上睇嘅。今個禮拜週末啦，大家都清楚知道啦，有一個伊朗嘅事件真係爆發咗啦，一個戰爭出咗嚟啦。咁所以咧，黃金應該喺週末影片啦，星期日嘅時候咧，Garden 都特登出咗個突發嘅分析啊，去 update 大家主流嘅市場，俾大家喺星期一去應對嘅。應該咧。大家都清楚知道黃金咧，我哋其實仍然都繼續睇上嘅。就算冇呢個消息，我哋咧見到價格走勢咧都係繼續向上，所以一直都同大家講，我哋方向最緊要方向都係 keep 住向上為主嘅。我哋咧之前就講咗過嘅黃金咧，之前咧1月份咧就好似坐火箭咁樣上啦，1月初咁，但係自從1月尾之後咧開始回落咗之後咧，我哋就認為黃金咧就開始慢慢穩定啲嘅啦。當時嚟講最重要嘅位置咧就係4樓有兩個位置比較上非常之重要嘅，就係5030同埋4670呢兩個位置，咁就係4樓啦。我哋當時就認為咧黃金有機會咧就喺4樓度遊走一下先，然之後咧再慢慢等佢再發展啦。咁黃金咧喺自從呢一潮跌咗落嚟之後呢，真係有2-3個禮拜咧都 stuck 咗喺呢個4樓度啊，上唔到上去5樓，頂住咗喺5030呢個位置。去到上個禮拜啦，未發生呢個伊朗事件之前呢，我哋咧就見到黃金咧就爬翻上5030樓上，一上到上面嘅話呢，Garden就同大家講啦，我哋方向都係繼續向上嘅，尤其是上個禮拜一直喺5030樓上嘅話呢，我哋就唔需要擔心喺5030樓上。有兩樣嘢一定要做嘅，第一樣就係我哋唔會做沽嘅，因為始終你會見到由4樓上去5樓一個大樓層係上緊樓梯級，我哋唔會做沽啦。第二樣呢，就係我哋都係look for低買啦。上個禮拜啦就俾咗大家幾個位置啦，第一個就係5090啦，再上就係5150啦。最後啦，見到黃金咧就喺5150上個禮拜hold 住咗，去到星期五嗰日啦就開始咧就向上推，去到我哋下個目標5300呢個位置進發啦。應該星期五收市咧，大家都唔知道發生咩事嘅。週末星期六美國就傳來呢個消息啦，就轟炸呢個伊朗，最後咧呢個伊朗嘅最高領導人啊哈梅內伊啊喺呢個戰事中就陣亡咗啦。所以咧今個禮拜咧星期一咧。黃金咧一開始咧就直接跳空咗上邊啦，gap up 咗上邊。我哋咧就會5300就係我哋之前大樓層嘅中途站啦。上個禮拜咧一上咗上面，尋日都同大家講咗啦。一上到5300樓上嘅話咧，基本上咧我哋方向都係繼續延續向上嘅。所以尋日嚟講咧，我哋就係睇住5300啦。只要黃金一直都喺5300樓上嘅話咧，我哋一直都係 look for 呢個向上睇啦。如果跌翻落5300樓下嘅話咧，我哋先至認為咧黃金咧有機會喺5300或者去翻呢個位置5150呢一格嗰度做。如果唔係嘅話咧，尋日喺5300樓上都係look for低買啦。上邊我哋其中一個中途站啦，就係大概5450左右啦。我哋呢個就係而家一個短期少少目標啦。所以黃金啦一上到上5030樓上嘅話咧，見到佢上樓梯級，就會比較上更加靚仔啦。所以我哋就要睇一睇會唔會有啲中途站繼續上嘅話咧。我哋就會睇黃金可唔可以再一次挑戰呢個歷史高位啦。呢個歷史高位咧就係今年嚟講嘅1月份做嘅歷史高位，就大概5598啊。所以咧我哋就繼續睇黃金啦。所以我哋暫時見到黃金啦，尋日嚟講咧 gap up 到上邊，曾經推過一下嘅喺呢個亞洲市同歐洲市啦。但係美國市入嚟咧，佢真係回翻落去下邊啲，去到5300呢個位置 hold 住咗，曾經 overshoot 過落去樓下嘅，補翻呢個少少嘅 gap 啦，因為星期一開市嗰陣時，最低就做過大概5260左右啦，跟住之後收市咧都係收翻去5300樓上，所以今日亞洲市一開市咧都係中一中呢個5300呢個位置咧，就係慢慢繼續向上推啦，而家就去到5368啦。好，所以我哋嘅分析方向啦、位置啦，亦都係繼續準確啦。所以我哋嚟緊黃金可以點樣睇呢？講之前啦，希望大家可以繼續支持 Garden 呢個 channel 啦，記得留言、點讚、訂閱、分享 CLSS。好，黃金嗱，我哋首先講翻啲 regular 嘅數據先。regular 數據今個禮拜係有嘅，大家都要留意一下啦。首先啦，今晚就應該冇嘅，但係星期三咧
就有呢個小飛龍，然之後星期四咧就 unemployment claims，星期五咧就呢個非農數據同埋呢個美國嘅失業率。咁所以今個禮拜咧，其實如無意外係一個重要數據週嚟嘅。咁但係當然啦，呢個伊朗嘅事件咧就係呢個突發嘅消息出嚟啦。咁呢單事件咧應該都會影響到金融市場嘅。咁所以我哋都要密切留意呢個事態嘅發展。咁暫時嚟講，其實仍然都喺度發展緊嘅。咁所以如果有啲咩最新嘅消息 update 咧，咁大家即係家陣都會 update 去大家啦。咁所以大家記得打開呢個小鈴鐺，有咩最新影片資訊 update 可以第一時間通知到你，甚至乎可以 follow家人嘅 social media 啊，例如 Instagram 啊，呢個 Thread 啊，下邊都有條 link 可以俾大家去 follow 嘅。咁有啲咩突發嘅嘢啊，咁家人如果做唔切影片嘅話咧，都會喺呢個做啲文章啦，即係分享一啲最新嘅嘢，有啲咩重要要注意嘅事項，咁啊 share 俾大家去參考一下啦。好，咁我哋講翻黃金價格走勢，咁啊好清楚，而家仍然都係上緊樓梯級嘅，咁所以大方向嚟講仍然都冇變，我哋繼續向上睇。而而家中期嘅睇法啦，咁佢上咗上5樓啦，5300樓上啦，咁所以呢，我哋見到大樓層都係上緊樓梯級，咁所以都係嗰句上緊樓梯級嘅情況下，千祈唔好特別去做沽啦。咁所以啦，我哋今日咧其實都係睇住5300呢個位置。咁只要佢一直喺5300樓上嘅話咧，咁我哋方向咧繼續喺呢個禮拜都係繼續向上睇嘅。咁所以我哋都係目標都係低買為主啦。咁就唔好隨便去做沽啦。咁大家如果覺得家人嘅分析啦，一啲影片可以幫到大家嘅話咧，咁就可以選擇加入呢個 YouTube 嘅會員去支持家人呢個 channel 啦。如果你加入咗嘅話啦，咁啊家人每一日都會 update 呢個金融市場資訊嘅，例如黃金啊，呢個美股3大指數啊，或者一啲港股嘅 quick update 啊，咁都會每一日去 update 更新俾大家嘅。咁加入嘅方法好簡單，咁只要你去翻家人嘅 YouTube 主頁啦，咁下邊咧有個加入嘅掣嘅，咁只要你撳翻嘅話咧就可以加入翻呢個會員啦。咁家人每一日都會 update 我哋嘅部署策略啦，一啲分析啊，同埋一啲重要位置、重要事項俾大家去參考一下啦。咁大家如果係對交易有興趣嘅朋友仔，又想揾個老師能夠喺市場上1對1去教你點樣做 trade 獲利呢？咁下邊有條 link 嘅 Telegram 可以嘗試聯絡 Garden， 咁 Garden 咧就有機會可以分享一啲交易嘅資訊啦，希望可以幫到大家，俾大家去參考一下啦。好，咁啊講翻黃金啦，咁所以我哋今日嘅部署咧都係只買就不沽嘅。咁我哋見到5300樓上啦，其實而家已經喺翻樓上啦。咁睇一睇啦，有冇機會可以挨近翻少少啦，歐洲市啊或者美國市，然之後有啲 support 買入信號咧，我哋繼續延續向上。所以今個禮拜喺5300樓上，暫時而家呢個 moment 喺5300樓上，我哋都係碌貨買嘅。當佢跌翻落5300樓下嘅話咧，咁我哋先至會暫停，再睇一睇黃金嘅發展係點樣先。咁暫時嚟講，而家都係5300樓上啦，咁所以我哋仍然都係貫徹向上睇嘅做法。咁所以今日都俾一個少少買難啲嘅位置俾大家啦，純粹係今日用嘅，咁啊就係大概5330左右啦，5330呢個位置左右啦，係啦，咁所以如果佢冇回到5300或者回到呢個5330嘅位置呢，如果有啲買入信號做到嘅話呢，咁我都係會繼續 keep 住向上睇嘅，咁所以今日呢，我就會借助5330或者5300呢兩個位置去做啦。咁啊，上面目標我哋就會睇呢個位置5450，咁啊再爬到上面嘅話呢，咁就歷史高位噶啦。咁啊，我哋再睇一睇黃金暫時係點樣發展啦。好，咁啊，今日黃金分析差唔多啦。咁啊，希望大家可以繼續留言、點讚、訂閱、分享 CLSS。今日係咁多啦，之後再見。